OK， 係點樣睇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大家都知我哋呢個世界啦，七大洲五大洋係嘛？咁我哋自細咧，被老師教導咧，我哋呢個世界咧係一個球嚟嘅，一個球體一個波啊，一個球體。咁我哋呢、個嗰個位置叫太陽系 （Solar System）。OK， 咁地球呢太陽系裏邊咧就有九大行星啦，後來就變咗八大啦，後來就跳咗九大啦，咁樣就十大啦，咁樣啊，就七大啦，又乜又乜。OK， 咁所謂嘅九大行星裏邊咧，就有幾個係岩石行星啦，其他啲係氣體行星啦，係嘛？氣體行星就係咩？一啖氣啦，咁係咪行星咧？冇可能添咯，所以話咧，我哋以前咧學嘅嘢咧，9成9係唔啱嘅，係錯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咁你問我使命係咩咧？我個 duty of life 啊，即係我個生命嘅使命咧，就係講翻個真相俾你哋知嘅。OK， 咁呢啲嘢全部咧係你哋與生俱來應該擁有嘅，但係你哋咧從 BB 仔開始，幼稚園到小學到中學到大學咧，都係被誤導咗嘅，得唔得 ？OK， 誤導咗嘅。咁而家我咧其實咧係講個真相俾你哋聽。至於出邊嗰啲人接唔接受都好啦，咁有人走嚟挑戰我啦，係咪？咁唔緊要嘅，我唔係嚟呢個嗌交，我亦都唔係爭論嘅。OK， 咁我只不過將個真相咩真相啊？地球嘅真相、人類嘅真相同埋生命嘅真相俾翻你哋，係俾翻你哋。你哋根本就係擁有嘅，只不過你哋係唔記得咗，係封印咗。OK， 我記得咧喺谷裏邊有人問我點樣解封啊。OK， 咁我陣間有機會提我啦，我改即係點樣係解封啊。OK， 咁睇翻呢個所謂嘅太陽系裏邊咧，地球咧係圍繞太陽而轉嘅。OK， 呢個你哋都係咁樣教導啦電視都係咁樣講啦，紀錄片都係咁講啦，係嘛？太空總署都係咁樣講啦，係咪？小學生你哋啲子女個學都同你咁講，係啊，地球圍繞太陽轉啊嘛，轉一個圈幾多？轉一個圈咪365日咯，係嘛？咁地球自己會自轉㗎喎，對住個太陽係咪？轉一個圈，地球自轉一個圈係20小時係嘛？陣間我教你點樣計今日係15嘅，係咪？咁呢個15點計出嚟？嗱，陣間先討論呢個問題 ，OK？ 好多嘢咧，我一講你就明㗎啦 ，OK？ 所以點解聖經係冇講耶穌出生嘅？因為嗰個時間同而家嘅時間都唔一樣，點講啫？係嘛？講咗俾你聽咪誤導晒咯，係咪？咁亦都有人問我12月25號係邊個生日啊？咁樣 OK？ 呢個重要咧，我隔離 O 嗰個 D 仔生日啊嘛，因為12月25號喺全世界亦都好多人出世，都好多人慶祝緊生日嘅 OK？ 所以每一時刻都有人出世嘅，都有人離世啦，當然係咪？所以邊個出世邊一日生日慶祝乜嘢好重要咩？唔重要嘅 OK。咁但係佢哋講緊咧12月25號咧就係阿06嘅生日，咁我諗啱晒頭頭。06係咩人啊？06 OK， 我講俾你聽，06咧就係諾亞嘅曾孫。諾亞係邊個咧？諾亞就係大洪水嗰個主角咯。OK， 咁佢同我哋今日講嘅嘢有咩關係咧？係好大關係㗎，係好大關係㗎。OK， 咁嗱喺呢度講翻先。OK， 我講嘢咧就因為我係冇準備嘅。OK， 你哋唔好介意。OK， 如果我帶住你一路飛嘅時候咧，你哋可以得停我嘅。OK， 講翻呢度啦。咁地球如果按佢哋咁樣講，佢哋係邊個咧？佢哋係特朗普總統咧叫佢哋做 Deep State 啦，即係中文翻譯就係叫深層勢力啦。咁我哋一路咧都係叫開咗係邪惡嘅力量。OK， 咁喺聖經咧佢哋叫魔鬼咁佢哋咧當然啦，佢哋係佢哋有個 agenda， 即係佢哋有佢哋嘅議程嘅。佢哋嘅議程咧就係去破壞咩咧？破壞和平，破壞人類去覺醒、去揚升、創造新嘅命運。OK， 咁每一次嘅 cycle civilization
每一次人類嘅文明咧，佢哋都會出嚟破壞。咁有人話我哋已經係第7個文明，有人話我哋係第10個文明，有人話我哋第10個文明，我哋已經係第 N 個文明。OK，咁當初呢個世界點創造出嚟嘅咧？我陣間會講。咁呢張圖咧係好正，好正咩咧？佢係真真正正咧係將呢個地球啊攞個真相攞咗出嚟。OK，我諗製圖嗰個咧，佢目的唔係咁樣嘅。製圖嗰個咧係講俾你聽咧，就飛機飛行嘅路線嚟嘅啫。咁呢張圖咧，其實咧佢睇翻咧係正確嘅。佢嘅中心點記到啦，《國聖之書》裏邊講咧係以北極為中心點。北極喺邊度？就係呢張圖嘅中間中心點咯。嗱，咁咧有功課做嘅，你要幫我揾赤道喺邊度？大家要揾，OK？你要知道赤道。第二，你要揾北迴歸線、南迴歸線、北極圈嗰條線同埋南極圈嗰條線。咁咧有提示嘅噃，北極圈嗱赤道係0度啦 ，OK？就喺呢張圖呢個大圓圈嘅中間 ，OK？即係話由中間點去到個邊呢度嘅中間嗰條線，嗰條叫赤道 ，OK？嗰條線叫赤道。以呢個0為起計，0起計咧左右兩邊23.5度咧，即係23點嘅位置咧，就係南迴歸線同北迴歸線。好啦，其實你知唔知南極喺邊度？喺呢張圖。知啦，邊係冇錯，講得啱。呢成個大邊外圍個圓周就係南極，好有趣咧。OK，咁中間嗰點咧，白色嗰一嚿嘢咧就北極。OK，咁樣你就發覺咧，我想問大家都聽到有咩地磁係嘛？地磁變動係嘛？搞到地震係嘛？呢個 incorrect 嘅 ，OK？等於人嗰度講緊 Tartaria 達達文明，我睇到笑，OK？係冇嘅，得唔得？咁好奇怪啊！啲人咁冇理由喎，科學家都咁講喎 ，geologists 都咁講喎，啲地理學家都咁講喎 ，NASA 都咁講喎，全世界各地中國俄羅斯美國嘅太空部門都咁樣講嘅喎。阿少偉你講咩啊？係嘛？因為我哋講你嘅全原文咧，係因為我哋講緊真相咯。I'm telling the truth，OK？咁呢啲真相咧唔係我先有嘅 ，OK？係你哋都有嘅，只不過你哋被封印咗，你哋唔記得咗啫。而家我係喚翻醒你哋嘅記憶嘅啫 ，OK？所以呢啲唔係我嘅學説嚟㗎，呢個係人類本身嘅認知嘅。寫咗喺邊度咧？寫咗喺本書嗰度，我攞埋嚟㗎，喺呢本書嗰度。OK，咁上次第一次嚟嗰啲朋友仔咧，係有冇抄低個《金剛經》？肯定冇啦，懶啦，最多你哋抄《金剛經》㗎啦，係咪？《金剛經》有一句講咩啊？説法者無法可説啊嘛，啱唔啱啊，師傅？説法者無法可説啊 ，OK？所以講緊咩？OK？咁大家覺得好奇怪，點解我攞住本聖經喺度？咁呢個大家都話呢個係基督教啊嘛，因為你哋心目中咧有晒宗教喺度啊嘛。呢個係基督教，呢個伊斯蘭教，呢個印度教，呢個佛教，呢個係猶太教。OK，因為我哋自細咧要被灌輸咗呢啲知識。其實咧，所有宗教咧都係同源歸一。你睇翻啦，唔好諗下，睇翻 OK，嗰個係真實嘅人類歷史啊。OK，從諾亞一路去到亞伯拉罕，去到摩西 OK。摩西我哋叫咩啊？舊約啊嘛，由耶穌基督開始新約啊嘛，係咪？咁舊約嗰時候係咩啊？猶太教起源啊嘛，記唔記得？新約咧之後咧，2000年之後咧，佢哋開始將每個章節集起上嚟啊嘛，就叫 Bible 聖經啊嘛，嗰個叫基督教啊嘛，得唔得？
跟住到公元600幾年，你哋個老友阿穆罕默德就搞咗個伊斯蘭教，係咪？Based on 咩？Based on 新教啊嘛。OK， 咁原本嗰啲咧記唔記得？6000年前係點樣㗎？你哋應該慢慢會記得㗎啦。OK， 戰爭咗之後，大洪水啦，係咪？戰爭前咧，我哋得個所謂嘅宗教，所謂聽清楚嚇。OK， 嗰個叫薩滿教，沙門。OK， 呢個薩滿教咧，大洪水之後咧，喺幸存者裏邊咧，仍然係存留嘅。OK， 佢哋仍然用緊當時嗰個儀式儀軌嚟做呢個信仰嘅，因為嗰陣時咧喺6000年前咧係人神共存噶嘛，係咪？人神共存嘅時代咧，神選擇咗喺佢哋嘅東邊一個地方叫伊甸，創造咗邊個？亞當啊嘛，創造咗亞當 ，OK， 然後喺亞當身體創造咗夏娃阿 Eve。Eden 喺邊度？聖經講喺東邊啊嘛，咁東邊喺邊度？根據記載嗰個人嘅位置 ，OK， 咁佢嘅位置喺邊？美索不達米亞，美索不達米亞嘅東邊，印度河谷，即係而家全國暴亂緊嗰個國家叫咩？伊朗啊嘛，係。咁伊朗有個城市地圖上面有㗎，喺東南邊有個城市叫阿姆，叫 Mur 好似叫 Mur，OK MUR，OK。咁呢個係一個古城啦，咁國聖之書應該有提及嘅，如果冇記錯，係嘛？咁個成套嘅理論體系咧，其實咧係人類嘅理論體系嚟嘅 ，OK， 係恢復翻你哋嘅記憶，記翻喺你哋未出世之前嘅世界係點樣嘅，講翻俾你哋聽，幾千年前你嘅世界係點樣嘅，6000年前係點樣嘅，13000年前係點樣嘅，18000年前係點樣嘅，20000年前係點樣嘅 ，OK， 100萬年前係點樣嘅，喺三維地球係點樣嘅，喺三維嘅火星係點樣嘅，喺三維嘅金星係點樣嘅 ，OK， 穿咗我哋三維呢個頭先講岩石星球係嘛 ，OK， 嗱個星球就係嗰幾個咯，金星、火星、地球同埋水星，仲有個潛水星5個嘅 ，OK， 其他啲都係氣體星球，太陽系係唔存在嘅，係冇太陽系嘅咧，係嘛？咁喺三維裏邊就係呢幾個地方，不斷咁樣咧，我哋喺呢幾個地方咧去存活、去生活 ，OK， 有好多人選擇不斷咁樣輪迴，有好多人選擇唔輪迴，有好多人選擇去教化更多生命 ，OK， 咁喺邊度寫咗出嚟？師傅同我講就係嗰個《華嚴經》係嘛？華嚴經，OK， 做《金剛經》其實好重要嘅，你哋一定要睇。Buddha recommended，OK， 因為佢唔係佛經嚟，佢係人類經典嚟 ，OK， 點解？其實呢個都唔係聖經嚟，佢寫住聖經 ，OK。咁當然啦，我哋話聖人嘅講嘅資料，我哋使埋一睇叫做聖經 ，OK， fine， 但係佢唔係我哋所講嘅基督教 ，OK。咁 Christianity 基督教係教嚟嘅咧 ，OK。你哋將佢框咗啊嘛，框咗之後咧，咪變咗基督教咯，框咗之後變咗回教咯，框咗之後變咗猶太教咯，框咗之後佛教咯，框咗之後變咗印度教咯 ，OK， 乜教咯，你哋將佢框咗啊嘛 ，OK， 點解咧？因為人有分別心，人類就有分別心。你係上等人，係我係下等人。哇，你係點啊？社會高層嘅。即係點啊？上流社會嘅，我哋係低賤嘅人。OK， 哇！你係專業人士，我好專業人士。OK， 你係黑人，佢係白人。因為人有分別心，所以我哋將人分別，好嘛？有好人有壞人。OK， 其實如果你喺心靈上面睇咧，全部歸一嘅。所以點解我哋講平等心咁解 ？OK， 呢個講平等心喎，佢喺度講緊佛經啊。No， 唔係，我哋講緊人類嘅知識 ，OK， 新生命嘅知識，我哋有平等心，我哋有尊重心，我哋有慈悲心，我哋有憐憫心
我哋有感恩嘅心，我哋有無私嘅心，呢啲全部唔係單止一個宗教，呢啲係我哋嘅非我哋嘅信仰嚟啫嘛，呢個最基本嘅嘢嚟嘅。咁我哋仲有咩？呢一個字負面嘅喎，我哋仲有咩啊？貪嗔痴、貪婪啦、妒忌啦、怨恨啦、憤怒啦，等等等等等等。OK，問題就係我哋全部擁有晒呢啲嘢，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我哋嘅生活咧，係活出我哋正面嘅特質啊嘛？我哋稱之為天使嘅特質啊嘛，唔係魔鬼特質啊嘛。OK，所以但係我哋好中意標籤人啊嘛，呢個好人佢一定好噶啦，信晒佢噶啦，呢個壞人一定壞噶啦，我哋唔相信佢啦好人有壞嘅一面，壞人有好嘅一面啊嘛，係咪？所以平等睇佢咪啱咯，係嘛？當你平等心嘅時候，呢個唔係基督教咩？唔係白馬非馬啊嘛，黑人非人啊嘛。OK，基督教非教啊嘛，全部平等嘅，所有宗教都係平等嘅。OK，咁你明白呢一點咧，你就有突破啦，你嘅智慧開始嚟嘅。點解叫佢被宣告？點解？宣告 ，OK，宣告力量，大家在座好多人都係人都宣告㗎啦，係嘛？大部分人都係宣告係咪？你會發覺咧，你哋宣告咧，你由第一日起咧到而家咧，你就發覺你嘅人生生活咧有唔同啊嘛，係嘛？我問過好多人㗎，係咪 Patrick 係咪？係啊，家都係我問過晒啲人㗎，我一日我自己咧，即係我最少2次嘅。平時我3次嘅，我起身1次 ，OK， 我瞓覺同一次。咁宣告咧，分享㗎，純粹分享㗎。我係對住塊鏡宣告嘅，我一個點都我男人，我會達成啲乜嘢 ？OK，咁我對住鏡嗰個人宣告嘅，個鏡嗰個邊個？自己。問我自己咯，我係支持佢、鼓勵佢咯，係咪？我同佢不離不棄咯。咁你又話，嗰個係我嘅高我係嘛？我一個叫 call 嚟嘅，咁你好當然攞好多名稱叫佢㗎係咪？嗰個係我係冇錯 ，OK。咁我仲有個靈魂㗎嘛，啱唔啱啊？我哋有靈魂嘅契約㗎嘛，我哋有生命嘅契約㗎嘛。我哋嚟呢個世界記唔記得？我嚟呢個世界，我哋有生命的契約，有2點好重要啫嘛。你 OK 咗，你先認得㗎嘛。但係嚟咗之後，好多人都唔記得㗎嘛，係咪？第一個契約咩？第一個咧就係唔可以傷害任何嘅生命，唔可以傷害任何嘅生命。咁好似講緊佛經咁啊！我都話你標籤咗佛經咪佛經咯，你標籤咗基督教咪基督教，你標籤咗伊斯蘭教同伊斯蘭教，呢個你標籤啊嘛，因為人有分別心啊嘛，係咪？但係你可以唔標籤佢，你可以平等對待嘅，係咪？生命的契約就係你嚟呢個世界之前，你進入你媽媽嘅子宮之前，你 OK 咗呢個契約嘅噃。第一唔可以傷害任何生命啊嘛，任何生命，包括一隻眼，包括頭先我講嘅白竹，即係蜈蚣啦，包括任何嘅益蟲、害蟲，OK，任何嘅嘢，植物、動物等等，聖經有講嘅，佛經有講嘅，唔係我喺度噏嘅，可蘭經有講嘅喎，第二咧，唔可以傷害自己嘅生命，唔可以自殘啦，唔可以自殺。有人咧自殘㗎，佢唔係自殺㗎，佢自殘㗎。我錯，我唔啱，我錯㗎啦，我啱嘅信心，真係有呢啲人，我都見過 ，OK。咁所以咧，呢啲就屬於違反生命的契約咯。你唔可以自殘喎，你唔可以自己自虐㗎嘛，係咪先？因為你有生命的契約㗎嘛，你先嚟呢個世界㗎嘛，咁嚟呢個世界做咩？咁有好多人有使命喎，有目的㗎喎，有啲人揾唔翻個目的㗎，佢喺度漫遊㗎喎，即係漫遊咩？hea 啊，sorry 有個字叫hea。呢個 hea 字咧，我揾咗好耐嘅，我係2014年先至識嘅啫。咁有人話：喂，你咁嘅人唔係香港人㗎？我其實 hea 咩嚟？係嘛？咁我唔知咩嚟。OK，咁點串咧？HEA 係嘛？英文嘅係嘛？HEA 嘅。我查字都係冇呢個字嘅，咁我話究竟呢個字點嚟咧？係嘛？咁當然呢個變咗香港語啦。OK，咁我嘅理解就叫漫遊啦。
漫遊人生啊，OK？咁漫遊，OK？咁有好多人嚟到呢個世界，佢唔知佢人生都係乜嘢，係嘛？咁我曾經咧喺我40歲嘅時候，即係好多年前啦嚇。咁嗰時咧，咁我經過個地方啦，OK？遇到一個人啦，係一個村長嚟，OK？好似村長。總之一個城中好出名嘅人啦，其中一個。咁佢拖住兩隻狗好靚，咁我撩住個兩隻狗啦。哇！你隻狗好靚喎，咁樣跟住同佢傾偈啦。佢又唔知我係邊個，我又唔知佢係邊個啦。OK？咁當然佢係一個好知名嘅人物啦。佢同我講：你幾多歲啊？咁我40歲啦。哇！40歲個男人咧，如果冇間屋咧，都唔係男人嚟㗎啦。我話我真係冇屋喎，我租住嘅。跟住佢聲唔出聲啦。跟住我喺度沉思男人去到40歲冇間屋就唔係男人。跟住我同啲 friend 講：咁我係咪人咧？我係咪男人咧？佢係你係男人，但係我冇屋㗎喎，我冇諗過要買屋㗎喎。由10幾歲開始咧，我中學畢業咧，我家族有個人咧同我講：你畢業之後有咩目標啊？人生我就答佢啦，退休咯。咁當然梗係俾人鬧到爆炸啦。咁所以我要當兵，就咁嚟，當兵就咁嚟。OK，咁嗰陣時咧，咁我就開始思考人生啦，係嘛？到40歲就諗下，供樓供嚟做咩咧？做乜要供樓？嗱，唔好介意啊，OK？我唔係怕供樓啲係唔啱，OK？嗰等樓即係我睇啦，咁即係又有經紀揾我啦嘛，係咪？咁佢梗係介紹到經紀啦。佢最叻喺呢啲丁屋村屋，OK？ 3層嗰啲。咁咧就嗱，中間嗰層咧係最平嘅 ，OK？ 叫我諗㗎，咁嗰陣時咧就600萬嚇。嗱咁咧你可以咁樣供啦，咁樣供。我心諗2樓 OK 大概係3米幾啦，係嘛？3米幾至6米高啦，個高空中 OK？ 我喺空中住喎，空中喎嚇，將來都唔屬於我，係咪？咁而家你係幾多層樓喺度啫？爛過嚟你咧，爛過嚟你咧，將來都冇喺度喎。咁我諗起咩咧？我諗起咧北京猿人喎。北京猿人咧，我記得佢係住喺咧北京周口店啊。OK，嗰個山洞，嗰個山洞咧拍佢條房。喂，嗰個光猛大山洞嚟嘅，係嘛？應該個租貴啲嘅。咁租山洞同租2樓住有乜分別咧？我2樓咧都係700尺，即係嗰個間丁嗰度得700尺。OK，嗰個山洞咧，周口店個山洞咧唔止700尺喎，幾千尺喎。我諗下北京猿租嗰個山洞會唔會平過我租2樓嘅丁屋？我冇咁樣諗嘢嘅。跟住咧，咁我同我身邊啲 friend 講啦，我諗我都係租山洞嗰啲。OK， 咁香港冇山洞租嘅 ，OK， 咁冇計啦，係嘛？咁冇辦法啦。咁我又唔，即係喺個人嘅選擇啦 ，OK， 我唔買屋啦 ，OK。咁而到今日咧，我發覺我選擇係啱嘅。我有同朋友分享啦，喺大埔全大火裏邊 ，OK。咁咧佢哋分享啦，辛苦咗幾廿年啦 ，OK， 供咗間屋，咁而家燒咗啦 ，OK， 人就冇啦。咁未亡人點咧？佢住邊咧？咁政府話：我安置你啦，有咩啦，係咪啦？都幾廿歲啦，用翻出嚟打工啊！再俾多30年、60年時間俾佢，再供多一次樓啊 ？This is possible， 冇可能嘅。咁我哋人生目標係唔就係咁？係咪？咁你出世之前，你嘅目標係咪就係花你60年時間去買層樓？唔係就係咁簡單。你會唔會浪費60年時間喺棟樓嗰度？呢個值得深思嘅。嗱，我冇講啱與錯㗎嚇 ，OK？ 冇話死批舊法，供樓係錯嘅。No， 我冇咁講過 OK？ 以前我哋買地咧，喺某個國家外國咧，嗰時買塊地咧一 acre 1畝係嘛？acre 1畝係嘛？1蚊啊！我唔講咩幣值啊 ，OK？1蚊雞 ，OK？
喺我個年代啊，即係60、70年前啦，好耐啲前啦，OK。咁嗰陣時1蚊雞1 acre，OK。咁到今日梗係唔似啦，塊地。咁你睇下塊地係咪你嘅咧？OK，好簡單啫。當麥哲倫發現新大陸嘅時候，佢哋登陸新大陸嘅時候，嗰啲地邊個㗎？你會買？你唔需要買，你就搶㗎啫嘛，係咪？你搶完之後就叫唔興趣啊？嗱，呢塊地我賣俾你，呢塊地我搶翻嚟㗎，係嘛？你賣俾佢我收錢㗎喎，啱唔啱啊？神嘅意思唔係咁嘅，神嘅意思唔係咁嘅，神嘅意思係神創造塊地俾你，唔係攞嚟去買賣，你攞嚟揾錢嘅。神嘅意思係你要透過呢個 process 嚟學習，學習咩？學習揚升，學習揚升咩揚升啊？靈魂揚升啊，唔係你個肉體揚升嘅，你睇你個靈魂揚升，靈魂揚升有咩用處啊？係喎，有咩用處啊？所以你要揾翻你個維度空間嘅世界，你先可以揚升更高維度啊嘛。哦，原來揾翻自己嘅維度空間嘅世界，可能你係嚟自第4維度、第5維度或者第6維度某個世界，你嚟到第3維度嘅地球嚟到學習呢樣嘢，學習完之後咧，你就可以突破你自己去到更高嘅維度嘅世界，可能去到第7維度、第8維度、第9維度某個世界，然後就咁㗎。OK，你嘅力量越大咧，你嘅揚升咧就更高㗎。去到第11維度，有冇最頂啊？原來仲有㗎喎。覺醒之書咪有張圖，大家見到咧，我諗好奇怪問我，喂，嗰啲係咪血管裏邊呢啲血細胞嚟嘅？係，嗰張圖係嘅。嗰張圖嗰啲你見到一粒粒圈圈嗰啲咧，每一個圈咧就代表一個虛空。虛空咧就 emptiness，OK。每一個虛空咧就係有11個維度 ，OK。維度要維度中間咧，咪有啲空隙嘅 ，OK。當你嘅能量、你嘅靈魂 power 越大時候咧，你就可以穿越呢個維度去到另一穿越呢個虛空，去到另一個虛空嘅，係無限嘅、無限次嘅。去到呢個你離開呢個虛空咧，你出到去呢個虛空外邊咧，你會遇到好多古佛，其中一個叫連登古佛，你哋未見過咧？有機會你見咯，啲佛好犀利嘅，係好高大嘅。好高大㗎，發光嗱，即係經驗啊，經驗分享一下，分享 OK。當你遇到呢啲佛時咧，係唔需要傾偈嘅，冇嘢講㗎，你係感受到嘅，感受到個力量，感受到嗰個平和，感受到嗰種氣場啊，叫做 OK，係穿越我哋呢個世界，穿越呢個維度。咁如果你離遠睇，你見到個成個佛喺度啦 ，OK。咁又連登古佛啦，有冇人識念般若觀世真經？冇錯啦。一開始一路數嗰集文，其實好多古佛，阿修佛咯，係嘛？仲有東方三聖咯 ，OK。藥師琉璃光王如來啦，如來啦，講翻如來，如來係咩？記唔記得？無始無終。冇錯啦，記唔記得咧？神講過咩啊？I'm Alpha, I'm Omega 啊嘛 ，I'm the beginning, I'm the end 啊嘛，我係開始同埋終結啊嘛，呢個就係如來啦。邊度講啊？《金剛經》講嘅，極力推薦啊，《金剛經》OK。你而且咧係好多有趣嘅靈異事件發生嘅，喺我自己身上係啦 OK。嗰日大家都見到啦，《金剛經》喺度喐啊，係嘛？咁嗰個咧係咩意思咧？嗰個係一個識力嚟嘅，你哋見唔見到？見唔到？你哋坐喺後邊咯 ，OK？你見到咩？佢係咪咁樣擺？好似時鐘咁樣擺啊嘛。佢係擺嘅，咁佢嘅目的咧係 draw 我哋 attention，即係叫我哋去注意，要我哋講《金剛經》。OK？有冇《金剛經》嗰個？金剛經嘅精髓講咩？頭先講咗啦 ，I'm the beginning, I'm the end 啊嘛 ，I'm Alpha, I'm Omega 啊嘛 ，Alpha Omega 咧就係希臘文嚟 ，OK？Alpha 係第一個字母咧 ，A
Omega 咧係最後一個咯，啱唔啱啊？所以咧我係開始同埋我係終結，呢、個金剛經講嘅，出現喺咩啊？聖經嗰度咯。OK，其實所有宗教都係歸一嘅。咁大家都想知金剛經係講乜嘅，咁你自己翻去睇。OK，佢嘅精髓喺邊度咧？佢講緊嗰個虛空、虛無縹緲嘅，係嘛？説法者無法可説啊嘛。菩薩有冇相㗎？你自己金剛經成日講住㗎，非相啊嘛。如果有人同你講我係神啊，咁你信唔信啊？如果有人喺度講我係嚟自第十一維度嘅，我係無上，我係咩全能上帝，信唔信啊？It's impossible，因為無相㗎嘛，點會係實體咧？啊，呢樣嘢係即刻講，我張紙用住先啊，我陣間印多啲嘅。神睇唔睇到個樣㗎？有冇身體㗎 ？Invisible，OK？所以金剛經咪講咗咯，金剛經講咗俾你聽㗎，係冇㗎，OK？菩薩相係點得？感應嘅，係感應到嘅，OK？都係感應到嘅。但係咧，人類咧，我哋要誠心同佢溝通咧，我哋會將佢點啊？做個像出嚟咯 ，OK？去分享咯，呢個就係阿彌陀佛，呢個就係彌勒佛，呢個係耶穌基督，呢個就係天主聖母瑪利亞，呢個就係阿拉真神，呢個就係濕地神等等，OK？其實佢係個實相，冇啊嘛。咁大家都學過漢字啦，大家知神字點寫啦嚇。下次我哋整個黑白俾你哋，唔好意思啊，華德老師，OK？好嘢喎，你哋抽象㗎嘛。好嘢。呢個係冇錯，呢個係 DNA 嘅嗰個features OK？即係 DNA 咩？基因係嘛？基因 OK？螺旋啊。係啦，冇錯。將個 DNA 咧 OK？我哋抽象啲啦，同埋抽象啲啦 OK？我寫得唔係咁靚仔啦。呢一個咧就 molecule，我哋叫咩分子啦，係咪？好啦，咁樣咧，咁去到阿倉頡咧，阿倉頡先生咧，就咪整多呢個造字啦，係嘛？咁咪整多呢個字出嚟咯。咁咧，到今日咧，呢個字咧就發展成呢個字咯喎，得唔得？發展成呢個字咯喎，得唔得？係啦。跟住咧，佢 invisible 噶嘛，佢由基因嗰個符號 ，OK， 去到今日嘅漢字，得唔得？呢啲神佢係 invisible 係隱形噶嘛，唔係隱形嘅，應該係我哋睇唔到嘅 ，OK。咁如果我哋要見到佢，或者佢想我哋見到佢，佢係咪要好似我哋咁樣啊？有個軀體啊，係嘛？有衫又闊着啦，係咪先？咁我哋有咩？有帽啦，有衣領啦，件衫啦，有袖啦，係咪啊？呢個就係我所理解嘅神咯，好有趣啊！呢個漢字嚟嘅，唔係我創嘅嚇，唔關我事啊。因為人啊，佢話咩啊？嗰個劇本係我寫咁樣，真係犀利啊！劇本唔係我寫啊，唔關我事啊，我只不過係演繹佢啊。咁所以咧，記唔記得國聖之書有講到嘅？當嚟自其他維度空間嘅生物啦，佢哋要喺我哋面前俾我哋睇咧，佢哋係着咗嗰件衫，嗰件衫咧去到我呢個 knowledge 咧係用水銀浸出嚟嘅，係無縫接嘅，係冇紐扣嘅，係冇拉鏈嘅，由頭笠到落尾嘅。咁而家嗰啲人咧就叫呢啲叫外星人，其實佢哋唔係外星人，係冇外星人嘅 ，OK？所以唔好搞錯。而家啲人咧仲帶方向，帶晒啲人咧去追咩啊？追外星人咯，追飛碟咯。
你哋啲時間咧，佢哋可能追飛碟、追外星人，OK？你哋唔好追神啦，呢個世界冇神㗎，冇佛㗎，冇魔㗎，乜嘢都冇嘅，只有外星人嘅啫。嗰啲咧係飛碟嚟㗎，OK？窮雲駕霧咧，全部飛碟嚟㗎，就帶晒方向，將你嘅精力，將你哋嘅所有嘅時間、一生嘅時間擺晒呢啲，全部錯嘅方向咯。OK？係冇外星人㗎嘛？嚟自其他來到空間嘅生命 ，OK？佢哋遇見我哋，佢哋着晒成套嘢過落咗嚟呢度，佢哋嚟自唔同維度空間嘅世界，所以佢啲人話嗰啲灰衣人啊，係嘛？灰人啊，灰矮人啊，小灰人啊，蜥蜴人啊，又呢又路啊 ，OK？佢哋嚟自唔同維度空間世界咧，叫生命嚟㗎嘛，蜥蜴人 ，OK？今日我原本嗌嗰個朋友嚟嘅，佢俾我帶咗去見一個蜥蜴人，OK？咁佢就好震驚啦，咁佢可以做證嘅 ，OK？咁你哋未見過佢嘅咁喺香港都有蜥蜴人嘅 ，OK？佢好似我哋咁樣，有眼耳口鼻係嘛？但係咧佢會 shit 嘅，OK？係咪真嘅係真嘅，係咪？所以咧，大家你會遇到好多即係奇異嘅嘢啦。OK？啲人話哇好多靈異事件係嘛？其實一啲都唔係嘅，成日俾我篤爆嘅。OK？咁我唔係阿曹博士曹博士好中意篤爆呢啲叫咩鬼魂係嘛？呢啲係探靈係嘛？又靈擺啊，又碟仙啊，又筆仙啊，又乜又呢又路咁樣係嘛？其實俾我踢爆晒嘅。OK？唔緊要，你哋問啦。OK？因為咧曾經試過一次咧，我就去咗新加坡，唔係個人啦，唔係本人 OK？去揾隻女鬼嘅 OK？咁咧嗰個地方咧我未去過嘅，我有生之年都未去過嘅，就喺新加坡白色嘅 building，白色嘅 building 咧就好猛鬼嘅一個舊時嘅建築物 OK？咁去到嗰度咧真係有鬼嘅喎。咁嗰個女鬼咧就掟埋咧喺嗰個 building 嘅最低嘅地方嗰個建築物最低嘅地方，咁咧仲有個窿嘅，捐咗落去嘅，我一路咁追咗落去嘅 ，OK？咁我唔係先滅佢嘅，我係講俾你聽，放下執着，因為佢太執着啦 ，OK？佢要扮鬼嚇嗰啲入去探險嗰啲人，又上佢哋身啊，又搞到佢哋就撞邪啊，又成啦咁樣 ，OK？咁呢個係錯嘅 ，OK？記唔記得生命的契約？你唔可以傷害任何生命啊嘛，係咪？所以我咪同你講，你唔可以咁樣咯，大概係咯，係咪？你唔需要做一個兇猛鬼咯，你唔需要做厲鬼咯，因為我唔係嚟捉鬼㗎嘛，我係救鬼㗎嘛 ，OK？咁所以咧，任何生命咧，點解佛祖釋迦牟尼佛同阿魔王波旬對話？如果你睇咧，我好似分享過一條片俾你哋嘅，早幾日前係嘛？有冇記唔記得？冇睇啦又有睇啊 ？Good。釋迦牟尼佛同魔王波旬，釋迦牟尼佛涅槃之前，魔王走嚟同佢對話啊嘛。哇！嗰件真係件事 OK？佛祖咧講完之後咧，佢真係流眼淚嘅 OK？佢連魔都做喎，係嘛？所以我係唔主張啲人咧係捉鬼嘅，因為記唔記得？我哋嚟不但止係對我哋面前眼前所有嘅生命，人啦、黑人啦、白人啦，係咪？有錢人啦、窮人啦，係嘛？健康嘅人啦、傷殘嘅人啦，動物啦、狗啦、貓啦、牛啦、昆蟲啦、植物啦之外咧，我哋睇唔到嘅世界後邊嗰啲生命，鬼啦、神啦、精靈啦，係嘛？好多㗎，你都唔可以傷害，你都唔可以殺害，因為我哋有生命的契約㗎嘛。OK？當你接受咗呢個生命嘅契約嘅時候，你哋有責任。OK？呢樣你就堅持。我對住你哋講嘅，係啊，
你哋今日選擇嚟呢度就係呢度，因為你哋有個好大嘅使命啊嘛，就係去傳揚愛叫和平，傳頌世界和平同埋大同世界咯。呢個任務交俾你哋嘅喎，咁我就得㗎。咁點解咧？點解我哋要創造大同世界咧？咩叫大同世界？大同禮拜邊度講晒咯，係咪？就咁簡單啫嘛。當我哋要學習嚟呢個世界，學習冇分別心，學習放下貪嗔痴，冇貪婪，學習去貢獻，學習無私嘅貢獻，學習博愛，係咪？唔係私生活博愛喎，係真係去 give 去付出，係咪？我就喺呢度創造緊呢個大同世界。呢個就係禮運大同篇。禮運大同篇邊個寫㗎？孔子啊嘛。咁邊個講俾佢聽寫㗎？老子咯嘛，係咪？咁老子係邊個啊？老子唔係姓李㗎喎，嗰啲人咧自己作落去㗎喎，係咪？咁老子離開咗函谷關係咪呢個叫？係嘛？去咗邊啊？去希臘啊 OK， 咁其實咧，你睇世界歷史好有趣嘅 OK。咁你要講翻邊個啦？講翻亞歷山大帝 OK。咁你聽我講咧，我係冇備課嘅 OK， 我係冇 agenda 嘅。我一講咧就3個議題一齊講嘅啫。人類嘅真相、地球嘅真相同埋生命嘅真相。OK， 我一路講，希望你哋一路吸收啦，係咪？一路自己做筆記啦。嗱，你唔做筆記你記低啦，係咪？自己用個腦記得佢哋啦。同埋咧，你唔清楚嘅地方咧，你可以問，即時問都得，陣間問就得，好唔好啊？因為好重要㗎，因為每一個生命都唔一樣嘅，你哋個個都唔一樣㗎。因為你哋嚟自唔同嘅維度空間嘅世界我已經發現到咧，有啲係龍族㗎啦，有啲係鳥族㗎啦，有啲係蛇族㗎啦。我唔講邊個OK， 有啲係唔同嘅地方啦，係咪？即係我慢慢去發現到你哋嘅 OK。咁喺個溝通過程咧，你哋會俾咗啲信息俾我咁我嘅 sense 咗你哋。所以我講咧，蜥蜴人咧係有好有壞，係嘛？正五大家族、四大家族、五大家族，OK， 知呢邊五大家族。咁 the order of Saint Michael, the order of Saint George, the order of Saint Patrick, the order of Saint Francis， 仲有幾個 Saint Peters，OK， Saint John 咧，之前個 Grand Master 咧就係邊個？去世嗰個前年去世，前年英女王嘛 ，OK， 咁而家邊個繼個位咧就係南王啊嘛 ，King Charles 啊嘛 ，OK， 咁如果你想知道民族資產嘅，我有幾期講過嘅，國書之書好似冇講過，冇提到嘅呢度。唔係有講有咩？都有咩？哦，咁我記得咧喺Grassy Glory 咧嗰個頻道咧，嗰個唔係我頻道嚟㗎，佢有講到咧民族資產嘅上集下集好長啊，仲有係沉在海底的咩財富民族資產點嚟啊？最早期大洪水沖走晒㗎咯喎，一次過邊個開始再聚集呢啲㗎？呢個係神嘅意志嚟㗎嘛 ？OK， 其實最多財寶喺邊度咧？天啊嘛，喺神天嗰度 ，OK， 全能嘅上帝咧有晒喺度 ，OK， 民族資產咧喺我哋呢代嘅，即係大洪水過後，重新再做呢個東西咧，就係阿伯係邊個知唔知啊？阿伯拉罕。冇錯 ，OK， 嗱，潮州人叫阿直啊嘛，咁你知一個關係啦 ，OK？ 阿伯拉罕，佢原名叫阿伯 ，OK？ 佢個侄仔叫阿羅德，所以阿羅德嗌佢就阿直嘅。到今日我哋叫啲班友都叫阿直我有個阿直咧，喺元朗住嘅，潮州話阿直啊嘛，係咯。你知唔知
巴比冷係咩啊？啲人化病。唔係格變冷嘅，其中一啲人咯，巴變冷就巴比人咯，巴比人咩啊？巴比倫啊嘛，巴比倫人啊嘛，巴比人啊嘛，佢哋真係好鬼巴閉嘅啊！大洪水之後重建呢個世界，但於將來遲下個文明毀滅咗之後，我哋出嚟重建呢個世界，我哋係巴比倫，係咪？嗰個巴比塔幾時建㗎？4,000幾年前咯，好似4,800年前，係嘛？嗰時係講咩話？講古粵語咯，類似我哋嘅話咯。所以啲人講粵語係方言啊！我話嚇，你真係方言啊！方言係講大話嗰個方言。嘅粵語唔係方言嚟㗎，粵語係種語言嚟㗎，係種古老語言嚟㗎 ，very old language 㗎粵語。所以我同啲人咧，我喺馬來西亞同佢哋講啦，佢話I'm Malaysian Chinese，no you're Malaysian Cantonese，都係呆咗喺度。我話馬來西亞得幾種人嘅啫，馬來西亞佢哋話Malaysian Malay，no， 佢哋馬來西亞馬拉人，佢哋係馬拉人，我有馬拉朋友 ，OK， 佢哋係馬來西亞巫人 ，OK， 巫啊，即係巫族啊，原來馬來西亞幾種人㗎，馬來西亞巫人啦，馬來西亞我哋叫吉寧人啦 ，OK， 真係怕咩？達米爾嗱俗名就叫達米爾啦，怕咩？馬來西亞嗰啲人話華人咯 ，no， 馬來西亞冇華人㗎。如果你講馬來西亞華人咧，就大鑊啦。嚇？係唐人係？唔係，馬來西亞學聽，馬來西亞 Cantonese， 馬來西亞潮州 ，OK， 馬來西亞客家係冇 Malaysian Chinese。點解？我話你再講 Malaysian Chinese 咧就大鑊啦，又嚟多次排華㗎啦。點解？中國都詛咒啊嘛！中國都詛咒啊嘛！你睇下柬埔寨殺咗成幾十萬、成100萬人，波利布特殺㗎，唔係我殺㗎，係嘛？唔係佢殺㗎，唔係魔鬼殺㗎，波利布特梗係殺咗。點解？佢係 Cambodian Chinese 啊嘛，每一次排華排嘅咩？係華人啊嘛，係咪？佢唔係排粵人啊嘛，佢唔係排潮州人啊嘛。